嗨，錯，大家好！我哋逢星期三夜晚9點3，健康有偈傾。大家早晨，我哋卒之唔睇下，再係三地啦，我哋而家係兩地啦。原則上嚟講，我哋依家全部都喺香港，係咪？但係我哋喺兩地，因為一個新界，一個九龍，好啦，好啦，兩好啦，個九龍。唔得，可以嘅，可以嘅，係你咁啊，樣講係啱嘅。你又冇錯我哋仲喎。未分咩？你喺旺角，我喺荔枝角，咁都係兩地嚟。我哋所以咧，兩同一個旅行中間就係可以好簡單，兩地啦。係旅行可以好簡單，由呢個旺角去到荔枝角都係一個小旅行嚟嘅，已經去咗異地噶啦嘛，係咪？啱啊，因為咧我講咧呢個榴蓮，如果你有驛馬星動咧，多啲出門就已經係驛馬噶啦，即係就可以離開驗咗鬼得屋企。㗎啦，已經啱，係啊係係啦，而離開屋企就已經係啦。好，係啦。今日繼續我哋咧上個禮拜嘅話題呢個飛禪，即係我咧越諗咧就越覺得唉羨慕你哋可以去呢個飛禪，然後咧又好想一齊參與。然後上個星期咧，其實一路聽住你哋兩個喺度講，你唔係兩個，你四個喺度講嘅時候咧，我想即刻，唉，我好似一個多餘嘅人一樣，真係有啲唔高講呢興。不過我諗深一啲，層，不過我識啦轉念嘅，諗深一層有你哋咁好嘅拍檔咧，先去探晒路啦。我就諗對我嚟講太輕鬆啦，因為我以後咧，而我要做呢件事，我係唔需要用腦啦。今次絕對係探咗路㗎。上一次咧，佢去嗰探路咧係唔完整嘅，我必須要話。哇，講呢啲，上一集咧，我話哇，前方不斷有前方探子回報，幾咁開心啊！跟住後尾發現咧，嗰句説話叫咩啊？沒有完美的個人，只有沒有完美係，嘅團隊，團隊方式去探路咧，又有新嘅發現，梗係啦。所以讚咗先，係讚咗個前方探子先。跟住咧就係講下前方探子嗰啲咩漏咗嘅嘢。啊嗱，講呢個之前咧，話説咧，我最近同一個朋友咧就講起我哋做飛船呢件事啦，佢好有興趣啊。跟住咧，係嘛？係啊係啊係啊，跟住咧佢就話佢嘅第一反應咧就係話，佢話未諗過咧，呢個可以係一種修行嘅方式。嗯。嗯跟住咧就我哋就講起咧，有一本書咧叫做《旅行的意義》，就講其實旅行係咪就係你去一個嗰個好搞笑嘅比喻，即係你去一個人哋你好開心咁樣去一個人哋已經厭倦咗嘅地方，體驗人哋厭倦咗嘅生活，跟住咧再翻嚟你自己厭倦嘅生活，即係有啲人係咁樣噶嘛，你明唔明啊？我講咩？又啱喎，我係話絕對明白。我喺香港我聽住到好厭啊，跟住我去日係。本，跟住咧我去日本嘅某一個地方，跟住嗰度咧有一個人咧就喺嗰度住得好悶啊，跟住佢嚟邊度？佢嚟香港咯，即係咁咯。好啦，你唔係，因為係事實上係咁噶。當個好美麗嘅風景咧，變成你日日都對住嘅景象嘅時候咧，嗰樣嘢就唔好睇噶啦，好似有一次，英雄冇錯。常見亦常人一樣。冇錯冇錯，有一次我就係去一個有無地海景嘅朋友屋企，我哋即係佢當時開 party 啦，我哋一齊去睇煙花咁樣，跟住咧所有人上去咧，真係即係超大嘅廳，同埋完全落地玻璃窗，跟住一線海景咁樣睇晒咧，跟住所有人都哇哇哇咁樣啦，跟住嗰個人其實住咗入去好似3年左右啦，跟住佢就話：唉，但係當你日日睇嘅時候咧，咪係咁。嗱，老實喎，你講呢句説話咧，我之前住喺海旋門咧，咁咧係就住海旋門之前咧，個個都話成日都去咩咧，特登去維港咩，尖沙咀睇咩維港景嘅。當你係啊，喺嗰度嘅時候咧，你日日都望住嗰度咧，日日都望住呢個迪士尼放煙花啦，甚至跟住你又覺得，因為翻到屋企你唔會特登開窗簾嚟睇咯。你只要話去到，咪就係去到咯，就跟住嗰個朋友咧，後尾咧係由於種種原因咧，不得不搬離咗嗰度嘅，跟住就開始緬懷嗰個夜景啦，咁樣。當時佢已經睇到厭嘅夜景，跟住就開始緬懷啦。唔其實佢臨搬走嗰個月咧，佢已經日日喺度睇夜景啦，跟住就覺得哦，下個月仲冇得睇啊咁樣。我講我個朋友住喺山頂嘅，我唔係講哦，你。我諗緊我有咩？我唔係我諗緊我有冇？但係咧，最後嗰個月咧都係咁啊，最後嗰一兩個禮拜都係不斷嗌朋友一齊去嗰度咩啦，去玩啦，去 party 啦，去睇，總之去總之喺嗰度
玩完之後，真就完咗啦。係啦，所以旅行對於大家嚟講係咪一種咁嘅方式咧？就係你自己已經好厭悶，離開一個你好厭悶嘅地方，跟住去一個人哋覺得好厭悶嘅地方，跟住好開心咁翻嚟，跟住第二日繼續好厭悶從來返。冇覺得喺呢香港好厭悶噶喎。係啦，呢個咧咪就係跟住我哋咪討論咯。點解旅行之中可以修行？就係你平時咁樣講咧，因為實在係太日常啊，即係你喺香港嘅生活方式咧，可能有啲人好固定啦，已經啊，個 係 pattern，係跟住好日常嘅嘢都係咁啦，就會麻木咗㗎。所以嗯當我哋講正念嘅時候，上一次我哋有提到呢個概念嘅正念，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概念咧，就係點樣先打亂你個 pattern，即係令到你個腦咧突然之間停止咗嗰個叫做無意識嘅運作。即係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即係當你每一日翻工放工都係行某一條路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你個腦咧係可以自動運作嘅。如嗯果你離開咗 office，跟住你一路諗緊嘢，跟住冇睇路，咪咧過馬路度睇燈嘅，咁但係就即係冇乜。好似我以前咧喺上環翻工咧，我落咗 office 樓下就係地鐵嘅，係唔需要喺街嘅。跟住咧上咗地鐵之後咧。點解我嗰陣時咧就經常咧發現呢樣嘢㗎？即係我總之我睇住個鐘數咧，我知道某一個鐘數我必須要離開上環嘅，跟住我就喺嗰個鐘數離開公司。咁沿路咧就係覆緊啲公司啲 email。嗰陣時冇呢個，好似冇乜呢個 WhatsApp 定係咩嘅，唔記得咗啦。總之係就係覆緊 email，跟住咧一路覆咧就一路上地鐵，跟住轉，過咗一輪之後，大概30幾分鐘咧，我會突然之間發現我自己個人咧係企咗喺油麻地地鐵站嘅，跟住準備出去咁樣。係啊，呢個係一個無意識嘅行為。我嗰陣時遇過好多晚，咁所以正念嘅練習咧，其中一個好關鍵嘅咧就係、突然之間，我決定今日要行一條唔同嘅路。嗯譬如我都係要中環咩上環去油麻地嘅，我選擇搭天星小輪加巴士，咁去唔去到咧？其實係去到噶嘛。咁咧呢個過程之中咧，你就會突然之間發現，因為你個腦咧就會唔得閒諗其他嘢，因為你要睇路啊嘛，真係，即係因為呢個係你要去坑去，即係去重新評估沿途見到一啲其他嘅新鮮嘅嘢等等。咦？咁呢個時候咧？你個腦咧就同你個心咧，又或者係你個心同埋你個身體咧重新連結。同在啦，冇錯啦。所以如果我哋就算我哋頭先講嗰個旅行嘅意義，大家都認同都好，我話但係你喺日常生活之中實踐之所以難咧，就係因為你日常固化嗰個 pattern 咧未改變，咁突然之間叫你諗呢樣嘢咧，其實好刻意好難嘅。但係當我哋將佢變成一個好濃縮嘅小旅行嘅時候咧，就會，咦，突然之間晃一晃神，去咗一個全新嘅環境，跟住用呢個環境之中，你可能都做緊一啲你好熟悉嘅嘢喎。譬如你要去，你係點樣去機場啦？你要點樣即係 go through 所有嗰啲流程啦，跟住點樣上機啦，點樣落機啦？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好 routine 嘅行程。但係因為我哋完全用咗唔同嘅方式，跟住你就突然之間連通下，跟住咧就將呢個感受就可以 apply 去。你嘅日常生活入邊，咁冇話一次可以搞掂嘅，但係至少就係一個起步。所以點解旅行之中可以修行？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唔見得一定要去到啲咩深山啊，跟住啲咩導師啊，淨係呢一個旅程本身都可以起到呢個正面嘅作用啊。就係咁。咁咧就我哋就算係平時飲嘅奶茶咧，即係我哋係去到呢個 business class 嘅 lounge 啦，喺香港嘅 The Pier 咧，淨係去到嗰度都好啦，淨係飲一杯奶茶。平時飲奶茶咪飲奶茶啦，你唔會諗噶嘛，你唔會去 d 嗯真啲啊，你唔會享受佢噶嘛，你會去到嗰度咧，因為我哋安排咗個行程。咁所有呢啲行程咧，都係刻意被咩咧？就大家可以去感受下呢個，睇下你飲到呢一樣嘢同平時有咩唔一樣。淨係杯奶茶嗒落去都有不一樣。咦，我係覺得呢個幾有水準喎。跟住又食個擔擔麵啊，跟住又食個唔同嘅，即係你去到唔同嘅國家嘅 launch 嘅時候，當佢整嘅嘢食出嚟，究竟有冇唔一樣？泰國嘅擔擔麵、新加坡嘅擔擔麵同香港嘅擔擔麵，咁都可以有，咁都大家都可以喺咩食物之中去揾出佢嘅
找不同。咁所以咧喺找不同嘅過程入邊咧，我哋先至去定心，去真係去感受個食物，去聞啦，去食啦，咀嚼啦，跟住去揾佢嘅差異。咁而因為咁樣樣翻翻轉頭咧，就可以進行到禪食嘅嘅功效。我哋今次呢有個好得意嘅對比啦，因為喺泰國即係 Bangkok 咧有幾完整嘅1 day 嘅時間嘅。咁嗰一日，通常酒店未12點鐘退房嘅，咁我哋喺嗰個朝早咧就同啲同學仔一齊温功課啦。其實温功課嘅過程咧都好得意嘅，就會問啊，我哋嚟緊做一個乜嘢啦咁樣，記唔記得點樣做嘅咧？唔記得。好搞笑啊！跟住咪一齊嚟咯。但係你温少少書咧，就大家要好似記得發生過啲咩事咁嗯樣，跟住再做一次咧，嗰個感受就更加強烈。咁所以我做咗好完整嘅一啲温功課嘅。跟住嗰日朝早嘅早餐咧，我哋就係做禪食。而因為啱啱好有2個早餐，即係成個 trip 入邊。咁第一個早餐咧喺新加坡，即係星耀張怡嗰個場入邊。第二次咧就係酒店房，嗯就有個對比咧，就係當時種種原因咧，我哋就都係慢慢食嘅，都係好安靜咁食嘅，但係始終咧個時間啊個空間啊係有好多即係街外人啊，一個出邊嘅環境啊，有人行嚟行去啊等等咁樣，係的而且確咧，對於凡夫俗子啲我們。就的而且確咧，你靜靜地喺間房度咧，跟住慢慢去磨嗰啲嘢咧，係唔一樣嘅。咁嗯。咁，所以我哋要做到唔同，即係無論隔離左右發生緊咩事，都有同樣嘅嗰種靜心咧。我呢家嘢真係要練咯。唔係，但係如果唔係有不同環境去做比較咧，你會覺得都得啊。但係當你有唔同嘅環境同埋唔同嘅人事物喺度發生緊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哇，原來真係好大好大嘅分別。呢個就係師傅咧，經常同我哋講嘅一樣嘢。佢話喺寺院入邊修行，或者去咗深山度修行咧，其實係好容易嘅，因為嗰個環境就係修行嘅環境，所以嗰個係一啲都冇難度嘅。即係呢啲萬深山入邊冇人騷擾你，亦都冇任何人即係打擾啊，各樣嘢啊。係容易好多，但係當我哋入咗世，即係話喺我世間度嘅時候咧，就係喺我哋大家坐喺個餐廳度，好多人喺度 pling plang plang 嘅時候，或者隔離嗰個兩公婆喺度鬧交啊，前面有個僆仔喺度搞事啊，嗰啲嘢咧就會完全影響緊我哋嘅心情。咁哇，呢個我覺得即係一個好嘅叫唔叫交？唔係叫做交功課，呢個叫做一個考驗啊！即係我哋喺營地入邊，大家一齊就好地地，但係喺另一個地方有咁多騷擾嘅時候，你再做嘅時候，喂，係咪真係做得到咧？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挑戰，正。我啱啱最近咧咁啊，就喺新加坡嘅嘅樟宜機場嗰度嗰個其中一個 mall 啦。咁我哋嗰日咧，上次我去嘅時候咧就冇瀑布嘅，咁今次去嘅時候咧就有瀑布。哦，有瀑布咧就有瀑布嘅問題。個問題係咩咧？就超多人。冇瀑布咧就哦，冇乜人。係啦，咁今次超多人咧，我又慶幸咧自己帶咗個耳筒，咁咧佢係可以咩咧靜音嘅。咁所以咧我帶耳嗯，筒靜音嘅情況之下咧，我個影響就唔太大。咁但係咧就但係畢竟咧係哇係超多人，周圍都係人，因為周圍都係喺度食緊嘢。我哋係有揾咗一個幾正嘅一個區域咧，帶領大家喺嗰度打坐，同埋唱呢個國音啊等等呢啲嘅。咁關於唱國音係乜嘢咧，就係啦，大家有機會入營再去討論啦。但係咧就真係發現咧，有啲同學仔咧就會話：哎呀，好難啊！因為咧，即係周圍有唔同嘅人啊，又好似好多嘢可以睇啊，個瀑布又好靚啊，等等嘅時候啦。所以當我哋喺個營入邊咧，即係同大家練習任何嘅正念養生嘅東西，都係其實類似喺新山入邊修行咯。個好嗯，處就係大家集中精神，將要學嘅功法學咗先。但係嗰個未盡完美之處咧，就係通常出咗醒就
唔記得啦。唔記得啦。今次完全感受到可以唔記得到咩程度咯。嗱，佢兩個今日唔喺度啦，我就可以講啦。唔係喎，佢哋所以咧，點解咧，我哋啲營咧可以咧無限 loop 咧不停搞？冇錯冇錯。所以呢個咁而呢個小旅行咪變咗係你用你就算再翻去個營，你都可能出翻嚟又唔記得啊。咁所以我哋要嗯，咪用呢個方式協助大家先踏出咗第一步，即係如何喺呢啲城市大隱隱於市，係咪？係係。咪有呢句説同埋咧，話？我覺啱啊啱得你今啊，次呢個好好啊，因為你係飛禪，其實你哋係由一個地方 travel 嚟另一個地方，跟住中間所有將嗰啲等候嘅時間啊、坐飛機嘅時間啊，就用嚟做功法嘅練習啊嘛。咁就唔同我哋一般嘅去旅行，因為你一般去旅行就會安排好多行程，哎呀，陣間要去邊個商場買啲咩啊，買手信啊，咩參觀名勝古蹟啊，諸如此類，就冇晒呢啲行程。但係其實講真啦，大家去旅行去咗咁多年。仲會唔會即係特登走去揾個地標打個卡影張相嘅咧？都會有啲地嘅。方都係值得嘅。但係咧嗱，但係唔係，但係嗰個感覺不一樣咧。我都想感覺唔係。咁講像到你今次嘅感覺。唔明㗎。我哋今次喺泰國係冇去 massage 嘅，呢個我覺得係創舉，一個創舉，我從來唔會發生嘅呢件我事。發覺咧，泰國咧，其實我哋住嗰個地方咧，只係嗯斜角啫。咁有間Courtyard Marriott，咁嗰間應該可以住得。我哋考慮緊下次去嗰度。係啊，嗰度應該住得幾舒服嘅。因為今次嗯上次我一個人咧，我係冇出去行嘅，冇出去行過任何地方嘅。今次咧同大家一齊咧，我哋就有即係一個人咧係有風險啊嘛，一堆人咧就風嗯險降低啦。咁我哋就行咗一個方向，點知係啊，呢個好搞笑，就係咧我哋點解會出去行咧？唔係首先就係即係嗰陣時個溫度啦、天氣啦，其實好適合行，好適合行下嘅。咁我哋都覺得不要只係困住喺個室內空間啦，我哋出去行下啦。但點解我哋會行嗰個方向咧？係因為我哋搭車出嚟嘅時候，就係經過咗嗰個方向，就覺得啊呢度有個乜嘢啊，哎呀呢度有個乜嘢，哎呀呢度有個乜嘢，好陣間就去行呢一站，咁我哋就好完整啲行晒嗰一站。跟住就好開心咁樣轉彎，咁就翻咗去啦。翻咗跟住酒店係係啦，跟住第二日我哋走嘅時候咧，就可能個車要掉頭啊，或者係點，可係喺度掉頭，所以咧佢就兜行咗另外一個方向先掉頭嘛。跟住行咗出去之後就發現，啊，原來我哋隔離仲有呢個同埋呢個同埋呢個喎，哦，即係一步之遙，一個轉彎位咧一步之遙，但係遮住咗比幅牆。跟住就呢個嗱呢個就係其實好多時候生活之中都係咁嘅，即係明明有啲嘢咧同你好近，哪怕咧，所以嗱有兩個結論，第一就係點解有啲時候走馬看花都係有佢嘅意義嘅，即係你會先有一嗯個初步印象，將來等你即係燃起你少少興趣，將來去繼續 explore。咁第二個睇法咧就係，哇，原嚟有時咧隔離就有好嘢，但係咧冇人同你講咧。就係冇嘅咯。上次我離開酒店嘅時候，我係唔得閒，跟住咧就將佢一路喺度即係嗱，係啦，就掛住喺度咁撳。咯，跟住咧，點知今次咧，我唔需要再撳啦，係咪？咁我就開嗯，始抬頭一望，哇！乜原來呢度有啲咁樣㗎？哇！乜原來嗰度有啲咁樣㗎？完完全全係兩個世界。同埋前方探子係咪？嗯，哎呀，真唔係呢係個係一個好嘅體悟嚟嘅，好嘅領悟嚟嘅，呢個係一個。因為上次實在太過第一次咁講啦，永遠都係嘅。第一次去你只會第一次睇戲，你會睇到個大概；第二次睇戲，你會睇到個內容；第三次睇戲，你先睇到佢嘅深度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嗯。就下一次即係仲有冇機會去到泰國啊，或者係點樣呢個飛禪之旅，可以令到我哋個效率效果可以提升到下一個層次咧？就睇下。我哋都會再去研究點樣可以用更少嘅錢有更好嘅體驗。我哋都即係不斷去研究下呢件事。所以咧下一次咧，當 Sammy 同我哋一齊飛嘅時候咧，我深信佢係會更加精彩嘅。咁頭先我講話梗同係啦，我討論呢個旅行嘅意義啦，跟住佢完咗之後，佢就問：誒咁下次你哋定咗日子之後，可唔可以一齊去啊？跟住我就拗咗下頭。咁啊，咁你又先入一次營喎。
如果唔係，你唔知嗰係啊，乜條沿途玩。都唔識，係啊，乜都唔識唔得噶喎。即係好似上飛機，一上飛機咪大家等起飛嘅，跟住咪佢上去嘅時候咪一定大口住等咩都唔又唔走得，又唔得行得又唔喐得嘅。其實嗰一段時間咧，喺空姐未派或者空少未派嘢食、未派嘢飲之前嘅嗰段時間，咁咧就但係唔係話一上機已經又有嘢飲喎？你諗下嘢飲嘢食係基本上係不斷供應到食唔晒咁滯。不過的而且確嗰度係有一個相對即係安靜嘅時間嘅。咁其實咧就已經可以，我哋後尾係上機咧就會安排功課。嗱呢一程機咧，我哋就做呢個功課。咁落咗機之後咧，我哋交流。咁啲同學完成個功課嘅程度咧，當然就有差異啦。咁但係呢個唔係個重點，重點係佢知道啊，原來可以咁樣做。所嗯。以呢個都係點解不能夠做咁誒路人甲咁樣，即係或者大家朋友 friend 就一齊去就係咁咯。因為好難將我哋喺營入邊3日2夜嘅嘢，同你做一次完整嘅講解，跟住啱啊。再帶住你一齊練，咁就冇啊，唔得啊！所以咧，一定要喺入咗我哋嘅正念養生營，咁咧一齊喺嗰度經歷咗嗰3日2夜。咁啊喺入邊咧，我哋有10套唔同嘅功法。咁咧大家唔止學習，仲會練習，仲會複習，跟住咧就令到大家開始熟悉呢一套功法以後，咁咧我哋先至去一齊去呢一個即係飛禪，有個正念飛禪嘅旅程嘅過程入邊咧，大家就可以容易咁樣，只要一個提點一個提醒，你就即刻哦係明啊。咁因為嗰10種功法你唔係全部要做晒噶嘛，你可能做1至2樣，咁咧就喺屋企，因為你揀你自己最中意、最喜歡、最容易、最有心得、最有感受嘅做咗先。咁但係咧喺正念飛禪嘅過程入邊咧，我哋就會揀嗰10種入邊，我哋喺個過程入邊都發覺，咦呢1、2種會比較喺某個情況之下有特別嘅感受嘅，咁大家可以喺嗰段時間做，跟住咧就有一節時間咧就個人選擇，中意做乜都得嘅，咁咧就即係嗰10種入邊嘅揀啦，咁啊就大家去嘗試。咁我哋可以先預告咧，未來個飛船咧就會去埋首爾嘅，會多嗯。一個景點去埋首爾嘅。而嚟緊嘅季節咧，都應該係一個唔錯嘅去嗰邊，即係唔太凍啊，咪我喺度諗緊咧，今年之內咧，未必有朋友仔可以跟我哋去，即係I mean 新朋友。因為我數數日子，咦，我哋今年嘅正念養生營咧，應該最快可能完咗咯。到11月先有。唔係，所以咧就今年嘅呢一個新生排毒營咧，我哋會加插一啲正念養生營部嘅分內容。係啦部分內容。咁而少少啦，嗰個部分係啦，嗰個部分內容咧已經可以讓大家呢一個進行到呢個正念飛禪嘅呢係啦，即係個。好似你喺個營嗰度，你可能學咗10樣嘢，跟住喺個旅程之中咧，某一啲環節咧，你可以自己揀你想做乜。咁如果係參加身心排導營就去嘅咧，咁就冇得揀啦。可能只係教你嗰2樣嘢，唔該你沿途淨係練嗰2樣嘢啦，咁樣。仲有咧就係平時咧喺呢個身心排毒營咧，我哋咪會浸腳嘅。係啊咁咧，係啊係啊，我有個新玩具咧，咁咧就等陣間等阿馬總都試埋嘅時候咧，即係我啊。係啦嚇，Kenny 都試埋之後咧，咁就大家可以有機會用呢個新嘅工具咧，會令到你嘅即係我哋檢討完，如果呢一個工具功法係可以喺身心排毒營度用得到嘅咧，我相信大家未來嘅時間嗰個行氣活血嘅效能咧，會同以前比較更上一層樓。係啦，我哋都不斷哦。今年咧係會嘗試越加越，即係繼續增加新嘅元素喺我哋嘅王牌身心排導營，即係希望大家，因為始終你喺香港咧，我哋調動資源都相對嚟講更容易啲啊咁樣，咁啊希望大家有越嚟越豐富嘅體驗，跟住亦都繼續會去做正念養生同埋正念飛禪呢2個活動，即係將大家嘅感受可以再去帶到下一個層次。我諗呢個過程之中咧，會帶俾我哋幾位都有一啲非常之好嘅，即係叫咩咧？教學相長嘅體驗嘅，亦都係我哋做呢一件事，其實都係半公益性質嘅。但係點解都仲係好願意去做咧？而都係因為我哋自己喺嗰當中
都好開心嘅。好希望可以有更加多嘅朋友同我哋一齊咯。而今年應該係咪下一次如果舉辦呢個營咧，即係呢一個範疇嘅營咧，應該去到5月中下旬噶咯應該要啦，我哋啲 schedule 而家咁鬼 full。喎。係啦，依家已經排到嗰個時候啦。如無意外咧，應該大家食埋母親節嗰餐飯咧，就可以準備哦，做呢個差唔多係。準備修心養差唔多性。修心養性喺母親節同埋父親節之間，即係將自己咧即係重新淨化一下。淨化一下，再去食父親節嗰個大餐咁樣咯。嗯，即係咧大家喺年頭嘅時候咧係咁喺度講啊，喂，而家入咗九運啦，真係入咗九運啦，入咗九運啦。有個九運做最好咩係咩？就係身心提升，就係點樣去即係即係呢個順心靈方面應嗰個勢嘅。咯。係啊，冇錯啊，咁所以大家嚟緊，我哋有任何活動咧，會盡快話俾大家知啊。今年最快應該會喺5月中旬咧，我哋就會有呢個身心淨化營噶啦。咁啊，留意住我哋，想要健康嘅你，記得參加我哋嘅活動。係啦，同埋咧，如果係對於呢一類身心靈啊、正念啊呢一類嘅活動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私信。咁你知道點樣私信我噶啦？你都可以私信同我聯絡咧，就係歡迎大家去高雄體驗喺嗰邊咧。喺過去呢一段時間咧，我哋已經成立咗一個導師團隊，就係用正念養生嘅方法，用唔同嘅角度同大家去做一啲好玩。又好有體驗感，好有紀念價值嘅活動嘅。而喺台灣參加呢一類嘅活動咧，個性價比係超高嘅，同埋亦都係一種小旅行嚟嘅。就因為到高雄咧係得1個鐘機嘅啫。所以咧，下一次嘅正念養生咧，係咩咧？安排埋即係有一個即係 overnight 嘅時間喺高雄，跟住咧就做埋呢件事，跟都好住咧就跟住咧就飛飛走，禪啊！你講係跟飛禪正啦，面飛禪嘅時候，係正做埋飛飛禪嚟做去嗰度做埋呢件事，跟住咧就第二日咧就飛走，嗯，咁你就 嗰度都 carry 有非常好啊！嗰度有10個8個導師咧，等緊大家去探訪啊。所以我哋越多嘅節目可以同大家一齊去玩啊，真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啊！哇！又有得玩，又有得冇錯，食，食到係啦，又有得玩咧，有得食啦，有得去旅行啦，有得坐飛機啦，係咪啊？咁啊，真係今日又可以淨化仲下，可以儲分升級你嘅呢個飛行會籍啦。係啊！我冇錯仲啦。爭一次，今個月底去埋高雄去埋台灣咧，我就正式上國泰嘅銀章啦。耶！恭喜恭喜！哦，喂喂，咁你會唔會上咗鑽石之後唔再帶我哋飛禪㗎？咁唔得㗎喎。唔會㗎，啊！呢件事咧就有待咩咧？大家一齊見面嘅傾偈，係啦，因為咧，當你明白上鑽石嘅路係有必要帶住身邊嘅朋友一齊，先至可以成功，即係成功嘅速度先會加快，同埋會容易啲嘅。如果淨係自己做呢件事咧，太過無聊啦。我依家期待緊咧，唔知幾時呢個節目咧做到一個程度咧，國泰就會揾我哋賣廣告啦。咁嗰一日嘅來喂，臨，我覺得，喂，如果係咁，我哋開個新嘅 YouTube 頻道咧，淨係講飛禪。嗰日我有講話，其實咧你手邊第一個 GoPro 咧，我哋沿途咧，你只要係沿路做記錄咧，你知唔知依家有啲 YouTuber 拍嘅嘢咧，唔講嘢啊啊，冇字幕，啊，因為佢唔講嘢，所以咪而都唔需要字幕啊，佢係真係純啊係啊係啊，記錄㗎咋，即係我依家睇到啲乜，就係你同我一齊睇緊啲乜，即係沿途做記錄。哦咁當然哦，呢個興咗一呢啲太排㗎啦，無聊嘅係啊。片段咧就可以 cut 咗佢啦，淨係做呢啲咧都可以好好點擊率㗎。唔我聽係啊嘛？講咧，有個人咧，淨係喺度瞓覺咧，影到自己瞓覺都有呢個人睇，我覺得好好笑。嚇？係啊，唔你知點解。啱啱啊，聽你講我咪一嚿咁樣啦，360係咪？揸住哦，佢，咁就同大家一齊行啦。哇！嗱，下一次嘅正念飛禪，我哋就帶住個360，高鋪，一嗯，路行，係啦，一路行，咁咧就一路影，咁啊就剪走晒啲無聊嘢，係咪？食飯嘅嘢都醒俾你睇。所以今年想同我哋一齊飛，一齊感受全程 business 話 more 嘅感覺，又可以修行，可以身心愉悅放鬆嘅朋友咧，就記得先嚟參加5月份嘅身心態度營，跟住咧就好，一齊出發請啦。留意我哋嘅公佈啦。
係啊，嗯，好嘅，好啦，今晚時間下個禮差唔多啦，拜再見。要同大家講你唔拜拜。係下個禮拜啊，4月份再見啊。因為係下個係啊，下禮拜咧個禮拜就係我哋嘅呢個財富自由嘅環節啊，所以咧冇錯，AI 理財嘅系統呢個會議，好嘛？冇錯啦。可以有興趣嘅朋友咧，你明白我哋講乜嘅朋友咧，係啦，就記得預留就知啊。時間啦。所以咧，現今晚就場結束同大家講，咗啦，平時我哋同大家講身體健康，每個月嘅最後一個禮拜三同大家講咩？荷包嘅健康。冇錯冇錯好啦，冇錯。咁我哋今晚就線上嘅四月拜拜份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